各位晚安或者早安睇下你喺邊度。如果你想開你哋個視像咧，亦都係誒可以讓大家一齊加入呢個課程。大家可以試下，如果你哋想用視像嘅話。目前而家咧就只有法師係開咗鏡頭嘅。如果有人想開鏡頭嘅咧，就歡迎你哋可以嘗試開下鏡頭。我而家開始咁大家晚安或者早安。而家我哋亦都係繼續講呢堂課係禪淨嘅。我哋今次咧就係唔念觀世音菩薩，就念呢個六字大明咒。嗯。而家知道好多同學跟大家講下誒呢個禪淨呢個禪坐呢個課題。我哋而家我哋面向我哋嘅法像啦，開始念呢個六字真言。呢個 Om 係一個原始嘅聲音嚟嘅，所以你可以觀想誒集中你個丹田同埋喺個頭嗰度嘅誒嗯誒呢個Mani 咧就係明珠，呢個 Padme 就係呢個蓮花，呢個 Home 咧就係再回歸自己嘅。咁所以我哋而家可以靜坐一分鐘。而家大家合掌。Om Mani Padme Hum. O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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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ani Padme Hum. 我哋靜坐一分鐘。大家復習一下，睇下可唔可以自己揾到自己嘅重心。而家回光返照自己嘅自性。
啊，大家晚安，或者係大家早安。除咗喺你喺邊一個地上，喺依家可以見到大家，亦都好高興見到大家嘅。我哋啱從中國翻嚟，咁而家哋都睇到一啲佛友，亦都有次去到五台山誒誒呢個受菩薩戒嗰陣時，傳菩薩戒嗰陣時咧，有啲喺福里達州嗰邊過嚟嘅。今日我哋要講咧就係呢個廣大嘅主題嘅，但係時間可能唔係好夠，但係我哋亦都可以講一部分。就喺開始之前呢，誒、想同大家複述一下，就係上個星期嘅主題就係具有同理心嘅。上個星期咧就係近威斯有同大家分享嘅就係要有一個柔軟心或者係慈悲心嘅，唔需要去即係咁繃緊自己，唔需要一定要做到完美嘅，誒亦都要照顧自己嘅身心。如果我哋用呢個精神嘅咧，咁可以照顧到自己。而家問下大家覺得簡單問一下咧，就係呢個星期有啲咩感受？你哋大家可以喺Zoom 個下方嗰邊咧，就係打開你哋嗰個 chat 嗰度咧，你哋可以打你哋自己嘅感想出嚟。有人講咧就話會好歡喜，有啲咧就覺得係好攰，有啲亦都係好開心、好自在嘅。誒、好多雜務繁忙，亦都有啲即係有啲誒嗯有啲咧就係同朋友一齊咧就覺得開心自在，有啲亦都要上班嘅。有啲咧就係覺得同家人一齊啊好開心，亦都係好平靜。啊，有啲又講平靜學習，有啲又好歡喜，有啲就計劃去旅行。嗯，有好多人都係講係好開心嘅，有啲又講好忙碌。嗯，大家如果係嘅就可以睇一睇。我哋而家提醒大家，就係誒活在當下，誒深呼吸，同埋係睇下自己嘅心，同埋因為我哋每日都做唔同嘅事情。有啲時候咧，我哋就做一啲事情咧，會進入呢個緊張緊繃嘅狀態，呢個焦慮嘅嘅情緒咧，有陣時亦都會影響到我哋身邊嘅人嘅。因為身邊嘅人對我哋感覺到覺得有陣時覺得我哋太緊繃嗰陣時咧，亦都唔中意同我哋處埋一齊嘅。我哋亦都唔需要話太過緊張，放鬆下自己，咁亦都係隨遇而安。誒呢個慈悲嘅咧，亦都係唔係要打壓自己，亦都係可以係將對自己又好似一樣同其他眾生一樣咁自在滿足咁樣可以自己簡單咁樣去平靜咁樣去接納自己或者係一切人和事。啊唔使好緊張嘅能量㗎。今日我哋
想講呢個講大呢個主題嗰陣時咧，就係誒傾四種傾聽嘅方法。咁我哋重新係同大家複述一下誒睇過呢個頭嘅。當然我哋喺呢個叢林裏邊咧，亦都有唔同嘅工作嘅。我哋見呢個叢林軍事嘅咧，就有一個主題嘅，就係、見呢個佛子，誒、誒見呢個佛子，亦都係好似建立我哋自己一樣。所以我哋亦都係有呢個四個主題嘅咧，就係好似回復翻呢個建設呢個叢林咁一樣嘅。呢個咧就係好似第一個咧就係一個屋子嘅咧，就好似呢個物質個建設嘅。我哋喺白板上面嚟畫下咧，呢個同你嘅誒第一個咧就係軀體咧，就係好似一個精舍或者係嗰間屋嘅。咁呢個具有同理心嘅咧，就係好似就係燈光啊，或者係植物啊、空氣啊啲咁啊。咁呢個仲有另外一個咧，就係全面觀呢個咧，就係唔係淨止呢個建設呢間屋，仲要係呢間屋嘅同呢個大自然嘅環境係融埋一齊嘅。咁所以就係第三點嘅。咁第四點咧就係神聖裏邊咧，就係譬如我哋裏邊有佛像啊，或者有菩薩像啊呢啲咁嘅。咁所以呢個亦都係一個用我哋四種嘅觀念嘅。誒今日每一個譬如每一個當下，我哋可以接納佢哋，用愛或者慈悲去接納佢哋。所以我哋都可以用呢個四種各地就係去時時都觀察到自己嘅佛性同埋自己嘅自性。誒呢個佛像就好似一個無上嘅符號。今日我哋要同大家講下一個故事。我我我一開始講咧，就係我喺萬法聖寺嗰時打禪七，第一次打禪七嗰時咧，係由朝打到晚。咁因為嗰陣時我去係第一次去打坐咁嘅心態去打坐嘅啫。冇用呢一個即係呢種四種傾聽嗰個情況去打。咁所以打到。但係喺打打坐嗰陣時嘅咧，因為由朝一路打到晚咁樣，冇用呢個傾聽嘅聲音去文字性嗰陣時，所以就將自己嘅精神好繃緊。咁所以坐到後邊嗰陣時咧，就好辛苦，即係好似好緊張，同埋咧亦都係好繃緊嘅。如果大家有呢個手動呢個相機嘅咧，你可以拍低你自己。咁你又可以知道咧，因為同呢個手機嘅相機，你就咁按一下咧，咁佢就幫你自動全部對焦咁嚟影咗相。但係舊式嘅傳統嘅相機嘅咧，你係要調校嘅光圈啊、清晰度啊，先可以清楚嘅。咁我哋打坐嘅咧，亦都係一樣，要對焦喺我哋嘅身心上邊嗰度嘅。所以我哋喺對焦嗰陣時咧，係要往自己身內嘅對焦，唔係往外嘅對焦，唔係淨止對焦。因為係要對自己
旁邊嘅環境啊，或者係傾聽旁邊發生嘅事情啊，咁同埋亦都係觀察下自身，所以我哋一定係要有一個觀察傾聽自己嘅軀體，同埋具有呢個同理心，所以時時都要觀照嘅。啊，譬如好似我哋坐車返學上上班上課或者去做咩都好，買餸又好即係你喺做任何事情嗰陣時運用到一個方法譬如用呢個慈悲心去對待任何事情。咁所以我哋如果能夠用呢個慈悲心，我哋先至可以將我哋自己嘅煩惱或者咩可以慢慢放鬆放下落嚟，係，所以呢個如果有負面情緒出嚟嗰陣時咧，我哋就要試試咧就嘗試咧就係去接納佢所以要用廣大嘅傾聽嚟去接納佢哋嗰度，或者係諗下我哋自己嘅誒嘅誒傾聽佢嘅其他嘅情況，咁可以令到我哋自己嘅身心咧就可以回歸到呢個接納大家或者係回歸到呢個慈悲嘅誒。如果我哋能夠用呢個慈悲心嘅咧，我哋就可以接納到其他人。因為我記得我有一次咧，就係接觸到一個藝術家，咁誒佢係一個藝術家嚟嘅，所以要專注咁樣去專注佢自己嘅藝術嗰個創作。咁因為佢亦都係同我哋分享一下咧，就係誒誒分享佢自己誒嘅情況。咁另外一個咧就係一個音樂家，佢亦都係分享佢自己嘅創作嘅演奏情況，有好多其他嘅樂器喺呢度，咁所以因為有唔同嘅樂器咁一齊匯聚埋一齊，所以變咗係一個好好好聽嘅。咁當佢喺誒讀佢就係呢個鋼琴係獨奏嗰陣時咧，佢有一次咧就唔小心按錯一件，佢覺得即係感覺彈錯咗個 key，咁啊覺得咧就好似好飛啊，但係佢稍微停一下，咁誒即係自己開始好懊惱，但係當佢喺呢個當佢覺得彈錯咗之後咧，佢又多按幾個琴鍵嗰陣時咧，咁佢覺得佢覺得自己彈彈呢個音鍵獨奏嗰陣時，彈呢個音鍵嗰陣時咧，將個錯嗰度咧就再導向呢個正確嗰個琴鍵嗰度，咁所以佢由呢個經驗咧，佢就知道咧就係覺得自己咧誒覺得即係自己即係之後誒呢個誒即係反覆去觀察下自己，原來咧佢覺得自己彈錯咧，其實咧就唔一定係錯嘅，你可以反轉一下咧，咁亦都可以係誒
轉過嚟咧，亦都係可以瞬間就將呢個錯嗰度轉化為呢個正確嘅音鍵嘅。所以喺我哋嘅身心咧，亦都係一樣咧，亦都係一樣。我哋可以即係譬如覺得自己嘅身心係做錯嗰陣時咧，咁又唔係好舒服嗰陣時咧，唔係好開心嗰陣時咧，所以我哋可唔可以將佢導正過嚟，用愛同埋慈悲咁樣嚟去嘅觀察，咁同埋咧將佢引導去我哋自己嘅正確嘅咩嘅身心觀察。咁亦都係一樣，好似譬如接受其他人都一樣，係可以用呢個慈悲去導向呢個正確呢個方向嘅走嘅。咁呢個呢就係呢個琴鍵打琴呢個彈鋼琴呢個嗰個情向一樣。咁因為呢個音樂會咧唔係淨係幾個人嘅，係成幾百人參加嘅。嗯，咁我哋之前亦都有試過一次咧，就有一個唔同嘅聚會。誒、可以睇到我哋後邊呢度有個釋迦牟尼佛。誒、而家我哋轉一下鏡頭咧，就係虛雲老和尚嘅法相。誒、亦都係我哋另外一個居士係嘅密頓啦，係捐出嚟嘅嗰個一個佛像嘅。因為係一個居士捐出嚟嘅一個佛像嘅，所以我哋亦都係幫佢哋慶祝一下嘅。我哋亦都有試下咧，就係灑淨因為呢個係嗰個新嘅法，所以我哋亦都會有做一個灑淨一個儀式嚟嘅。誒、我哋當時亦都係冇預測。誒冇預測到乜嘢，因為我哋亦都唔知道呢個新嘅環境會帶俾我哋乜嘢情況。咁因為當時咧就係所有居士都嚟，咁所以當時亦都係有啲人喺誒好遠嘅地方嚟啊。咁本來我哋以為係得嗰幾個人嘅，咁點知咧就係好多好多人過嚟，即係有啲誒誒又以為有其他嘅比丘嚟過嚟，咁所以總共咧就有一個幾十人過嚟參加呢個聚會。所以呢個呢個就係我哋當時喺呢個精舍嗰度。咁所以當時有好多人過嚟啊。咁點樣將呢個活動安排得到比較圓滿呢？呢個呢就係一個比較困難嘅挑戰嚟嘅。因為當時我哋冇預計到咁多人參加。所以食物嗰方面誒仲企嗰啲或者坐邊度啊。咁所以到最後嗰段時間咧，我哋要去誒誒點樣安排誒誒食物同埋其他嗰啲人一齊參加呢一個聚會。呢個咧亦都係一個俾我哋覺得咧就係一個全新俾我哋誒誒有一次嘅體驗，就係出乎意料之外，你要緊急處理一啲應對一啲情況嗰啲咁嘅。
所以呢個咧亦都係一個傾聽一個技巧嚟嘅。呢個就係好似獨奏或者合奏一場你唔可能係預測有乜嘢發生出嚟，因為有陣時有啲突發事件我哋唔可以預測得到嘅咧，咁你點樣嘅用你嘅心態去應對呢啲突發事件咧？咁我哋因為呢個情況出嚟參加呢個法會，咁啦喺我哋呢個證數嗰度，咁因為當時我哋做呢個灑淨儀式嗰陣時咧，有成24個比丘嚟過嚟，亦都有200個居士過嚟，所以變咗我哋當時咧冇預測到咁多人嚟參加嘅。當時因為我哋好在都有啲居士咧，就係同埋呢個誒其他嘅居士啊，或者係鄰居嗰啲，我哋有啲捐出一啲食物啊，或者係咩咁啊，可以俾到我哋可以處理到嘅供應到嘅，大家都有足夠嘅食物。因為呢個鄰居唔係佛教徒嘅咧，咁所以俾鄰居有時可能會覺得好奇怪嗰啲咁嘅，但係所以我哋喺呢一個方面咧，亦都係要去調整一下點樣同鄰居嘅相處之道。所以我哋知道誒。想要知道咧，就係點樣能夠令呢個儀式咧，可以同隔離鄰舍嘅環境咁樣點樣嚟可以有大家有一個和諧誒嘅一齊嚟主持呢個儀式。咁因為我哋所以可以睇到咧，就係我哋呢個灑淨嘅咧，就係唔止係辦呢個灑淨嘅活動嗰啲，而係我哋亦都係主要係觀察一下咧，就係好多人都嚟到佛寺係幫忙做義工。因為你嚟到佛寺嗰時做義工嗰時咧，因為你可以誒諗下咧，就係我哋去佛寺唔係淨係去打坐嗰啲咁嘅，因為亦都係有好多好多事情都係譬如誒照顧下旁邊其他嘅學佛人啊，或者居士啊呢啲咁嘅，我哋所以如果你能夠如果你自己做義工嗰陣時咧，你就可以有一個感恩心嘅咧，咁你就比較容易喺令自己嘅心念可以放大。咁我哋嘅心念亦都係要放呢個正確個心念嘅。誒、正確去了解我哋身邊嘅環境，同埋了解我哋自己嘅心。如果我哋嘅心係能夠有正念嘅咧，咁你就可以睇透呢個事情，亦都係睇通呢個周圍嘅環境同埋嘅人同埋事。所以觀察觀察一件事嗰陣時咧，唔係淨係觀察一件事情，即係你可以觀察到前因後果啊，或者係嘅其他周圍嘅環境。當你放鬆嗰陣時咧，就覺得好似就算你喺道場嗰度，亦都好似喺屋企咁樣放鬆嘅。當你能夠放鬆嗰陣時咧，你就唔會有呢個好繃緊嗰個情緒出現㗎啦。因為
我哋如果個太過繃緊嘅咧，咁我哋嘅思想咧，亦都係會好狹窄、好狹隘嘅。所以就個今次呢個紅樹林嗰度，呢個灑淨呢個儀式嗰陣時咧，就體驗到突如其來有咁多人參加嗰陣時，咁被我哋誒可以清楚睇到點樣去處理呢個事情係因為太多人嚟啦，咁所以有陣時又要指揮交通或者係處理呢個食物或者係環境咁點樣去咧？所以我哋呢個亦都係要呢個就好似等於第三個觀嗰個全面觀嘅世界觀咁樣啊，所以我哋能夠用呢個用呢個愛心、慈悲心或者係念呢個灑淨嗰陣時咧，就係念呢個咒語。咁所以到後來咧，就係大家跟住法師出家眾嗰度咧，就係一路係一路咁行住圍繞呢個道場咁嚟灑淨嘅。所以我哋做事情嗰時咧，唔係淨係專注一件事情嘅，你亦可以要知道了解仲有身邊，所以其他大地一切嘅所有嘅事情發生嘅。誒，我哋，所以我哋由呢個傾聽嗰個情況咧，就係要了解下自己點解我哋要去修行，又我哋所修嘅呢個法門咧，能唔能夠令到我哋達到我哋自己想要嘅目標嘅咧？或者係令到我哋可以有呢個慈悲心。誒接納其他人同埋事，或者係個鄰居又好，或者係你嘅朋友，或者係你嘅對頭人都好。咁我哋今次嘅一個紅樹林呢個灑淨嘅咧，非佛教徒嘅個鄰居可能會感到不舒服，但係如果我哋點樣去誒誒處理同佢哋令到大家都和諧嘅咧，呢個亦都係一個比較令我哋可以傾聽，就係用呢個傾聽去包容去大家嘅。所以誒，因為我哋能夠誒知道呢個無常嘅咧，我哋所以隨住自己嘅因緣生命咁樣，我哋所以能夠用呢個四個傾聽呢個主題嚟去傾聽第一個就係傾聽自己嘅軀體嘅，第二個咧就係具有呢個同理心。咁第三個就係呢個全面觀或者係世界觀咁樣去進入去我哋自己嘅身心，咁然後融會呢個世界裏邊同其他眾生一齊誒大家而家我哋又有或者俾大家有啲問題發問下，咁可以睇下即係譬如大家有啲咩問題嘅咧，可以喺呢個個 Zoom 下邊嗰個 chat 嗰度咧，就係問聽，或者你哋有其他問題嗰陣時咧，咁你哋可以發問題，將你哋嘅問題咧就係發俾組長，組長咧就會發俾金佛寺嗰邊咁嚟回答俾你哋。咁如果你哋大家有時間嘅咧。去到加州嘅咧，亦都係可以
嚟到呢個紅樹林嗰度參觀我哋呢個釋迦牟尼像嘅。第講到專心傾聽呢個第三個咧就係誒保衛好保護好我哋自己嘅六根個門頭，喺六根門頭嗰度係專注，即係唔會令自己咧就俾其他外塵去吸引咗我哋嘅六根所以唔使擔心就係即係俾任何譬如手機啊，或者係有乜嘢聲音啊咁樣嚟去吸引我哋，咁啊變咗令我哋走失咗。另外一個問題咧就係你點樣誒有同學咧就係問點樣可以令到自己嘅個人嘅價值觀目標都唔同，咁生活咧亦都唔太容易嘅，咁我自己都唔係好清楚，但係我盡量誒翻到去呢個愛與慈悲，亦都係好重要嚟嘅，即係呢個好似生命誒生，譬如我哋好似病嗰陣時咧，就會覺得自己點樣點樣令到自己病個軀體可以調理下自己嘅身體，所以呢個亦都係好似又係用個慈悲心去調理自己嘅身體。誒、我哋我哋譬如周遭嘅環境對我哋如果唔係好正面嗰時咧，我哋睇下可唔可以點樣去改變佢哋，係令到周圍嘅環境對好正面咧。因為呢個係我哋嘅心念，如果我哋嘅心念一轉嘅咧，咁亦都可以改變周圍嘅環境嚟嘅。嗯，當如果我哋嘅慈悲心、愛心係超越嘅咧，咁我哋亦都係可以轉呢個外在嘅環境嘅。誒、有有人有有人亦都係問咧，就係呢個楞嚴經話愛欲係墮落係一種水性，華嚴經就講慈悲亦都會有大悲水，欲望情愛同埋愛與慈悲係要點樣分辨嘅咧？如果你可以睇呢個四無量心嘅咧，就可以知道點樣去分辨啊。誒誒又又誒愛與慈悲同埋呢個欲望同愛嘅咧，點樣分辨咧？因為呢個欲望情愛咧係一個佔有嘅欲望嚟嘅，咁但係愛同慈悲係唔同嘅。誒因為好似我同近威斯誒。
因為我同近拉斯比較好即係好傾得埋嗰啲咁嘅，所以即係我哋大家一齊係生活啊，去修行啊，咁啊呢個亦都係誒呢個即係誒嗰個情感就喺度啦。咁但係如果愛同慈悲嘅咧，就係冇即係冇條件嘅個去愛嘅。呢個慾望同情愛咧係有呢個條件去佔有嘅。啊啊，譬但係如果你喺一件事情，你將好多心思放落去嗰陣時，咁呢個咧亦都差唔多係有條件嘅去，咁你將來咧亦都係會有煩惱同埋悲傷嘅。係，因為要講好多，所以唔講得咁多，所以而家係大概係同各位講下一啲講少少。要平等心去對待誒接納誒所有嘅人同事，我哋如果能夠平等心去接納嘅咧，咁我哋亦都係有呢個慈悲心，即係唔使有條件嘅。所以我哋自己要對自己嘅狀況咧，就係去負責。誒如果有人話我有人即係嬲我哋嗰啲咁啊，咁我哋要睇下，我哋自己要睇下咧，就係誒係咪自己令佢嬲嘅咧？咁如果係嘅咧，咁我哋自己反映下咧，就係我哋唔學係就係可唔可以即係自己轉變下自己，唔好做令佢嬲怒嘅嘢咧？咁如果我哋能夠係改變我哋自己嘅心念嘅咧，咁我哋亦都係可以改變我哋自己嘅心念咁樣去處世。咁你首先要誒誒觀察一下自己對所以對一切嘅人同事有冇用愛同慈悲。如果你係用呢個有條件嘅咧，咁我哋就係即係有呢個條件嗰陣時咧，就唔係屬於愛與慈悲噶啦。咁誒咁我哋好似頭先講翻就係呢個音樂家時，我哋嘅心要好似呢個音樂家就係係所有嘅一切都可以演奏一下，就唔好去繃緊。嗯我哋要不停去調整我哋自己嘅心意識。隨住環境去調整所有一切嘅。呢呢個咧，亦都係要靠我哋自己係不斷咁去觀察自己嘅心係好定唔好。今日我哋嘅時間亦都差唔多，我哋而家要開始回向。誒，我哋上次用英文呢個回向，大家可以開呢個麥克風，跟住一齊唱。如果可以讀英文嘅就跟住唱啦。harm may I be truly happy and deeply peaceful. May I be healthy and strong and physically at ease. May I take care of myself and live with well being. May you be
safe and protected from inner and outer harm. May you be truly happy and deeply peaceful. May you be healthy and strong and physically at ease. May you take care of yourself and live with well-being. So now everyone can unmute yourselves. I hope people can unmute. Can people unmute? Let me just make sure that people can unmute. Can people unmute? Now people unmute. Okay. So everyone who can, unmute yourselves and we will join together here. Last time. May we be safe and protected from inner and outer harm. May May we we be be truly happy happy and and deeply deeply peaceful. May May we we be be healthy healthy and and strong strong and and physically at physically at ease. ease. May we May take we care take of care of ourselves ourselves and and live. live. May I be safe and protected from inner and outer harm. May I be truly happy and deeply peaceful. May I be healthy and strong and physically at ease. May I take care of myself and live with well-being. May you be safe and protected from inner and outer harm. May you be truly happy and deeply peaceful. May you be healthy and strong and physically at ease. May you take care of yourself and live with well-being. So now everyone can unmute yourselves. I hope people can unmute. Can people unmute? Let me just make sure that people can unmute. Can people unmute? Now people unmute. Okay. So everyone who can, unmute yourselves and we will join together here. Last time. May we be safe and protected from inner and outer harm. May we May we be truly happy happy and and deeply deeply peaceful. May we be be healthy and healthy and strong and and physically at physically at ease. ease. May May we we take care take of care of ourselves ourselves and and live live with well-being. with Beautiful, real meta jazz. Amen. Thank Amen. you. Amen.